最近提交俾國會健康委員會嘅文件清楚講明，紐西蘭嘅長者護理行業正面臨一場危機。鄰近嘅好友澳洲唔單止冇幫手，仲踩多你一腳，用超吸引嘅工資 package 嚟挖角。不過呢啲咁誘人嘅條件背後，有啲意想不到嘅真相。娜姐同阿里神更加會分享佢住過 Queensland 嘅親身經驗，同埋紐西蘭老人護理行業現時嘅困境，不容錯過。喂，你喺邊啊？人在冰室。大家好，娜姐喺度。大家好，我係阿里神。喂，娜姐，根據咧紐西蘭點樣 New Zealand Hero 23號呢一個報道咧，呢篇文章咧真係引起我個注意啊！呢間 Mercy Community 嘅發出一個公開嘅聲明咧，呼籲咧紐西蘭員工咧填補佢哋喺昆士蘭省嘅設施100個空缺嘅職位啊！呢一間咧澳洲公司咧積極咧吸引紐西蘭嘅員工咧呢啲老人護理嘅員工啊，推出一系列嘅好吸引嘅優惠啊，咁就包括呢一個高達10000蚊澳幣嘅呢一個嘅資助嘅獎金，同埋呢一個嘅免費住宿。咁啊，即係呢10000蚊裏面呢，就係5000蚊呢係呢個搬遷嘅資助，同埋5000蚊呢立即俾你嘅簽約嘅獎金啊。佢為咗幫助呢啲紐西蘭人呢過嚟工作呢，提供呢個工資呢個 package 啦、租購嘅方案啦、移民同埋呢一個嘅簽證支援啦，仲有好多列唔晒嘅福利喎，嗱姐。哇，不得了啊！為咗宣傳呢一間呢設施位於 Rockhampton 嘅老人院啦，聲明呢形容該地方呢係一個位於澳洲陽光之州嘅中心，沿住藍玫瑰線嘅活力河畔城市啊，氣候溫暖舒適，你嘅新工只係一程飛機嘅距離，呢個地方真係一個理想嘅居住、工作同埋休閒嘅地點。係啦，呢一個就係佢哋嘅廣告。咁我都要講下啦。其實紐西蘭呢要飛去呢個 Rockhampton 呢，係冇直飛嘅飛機嘅，仲要喺 Sydney 轉機。咁少則就等7個鐘，多則呢就16個鐘。咁然後呢仲要揸6個鐘頭嘅車呢，先去到呢一個嘅 Rockhampton 嘅小鎮啦。咁並唔係好似宣傳廣告講到話一程飛機咁近嘅距離嘅。咁娜姐呢個條件呢咁好喎，10000蚊現金仲要免費住宿幫你搞埋簽證，仲可能幫你搞埋移民。咁如果係你會唔會立即執你嘅行李，馬上 book 機票呢？你會唔會呢？要睇翻你自己嘅 situation 啦。如果你係冇咩屋企負擔嘅，即係單身又後生，又想去到澳洲發展嘅話呢，又想離開紐西蘭，其實真係可以一試，因為其實佢好多嘢都幫你準備好晒啦。話晒澳洲嘅機會呢都比紐西蘭係多啦。不過護理呢個工作呢，就真係唔係咁易做噶，你最好就有定心理準備，同埋要有 passion 啦去做呢，咁就會做得比較長啲咯。係。咁阿李神，你又會唔會去呢？我覺得有得諗嘅。假設呢，我係一個喺呢一個 sector 畢業嘅人即係當我有 passion 啦咁我畢業，咁我去澳洲呢邊做5年。儲翻啲錢，有可能攞埋本 passport 喎，係咪先？咁話晒澳洲嘅 passport 都好過紐西蘭嘅 passport 啦，係咪？之前我哋個 video 都講過噶啦，食得鹹魚抵得渴啦。咁娜姐講過，一啲都唔易做嘅呢啲咁樣嘅老人院護理，你諗都諗到啦，係咪先？咁小鎮嘅生活咧，其實好悶嘅喎。呢個小鎮咧喺2024年統計咧，只得83000人嘅啫喎。咁我住過 Queensland 一段時間啦。咁 Rockhampton 咧，其實喺 Brisbane 以北，咁並唔係話佢講到喺 Sunshine Coast 嗰度嘅。咁係仲要入啲嘅嚇。咁加上咧係好熱㗎，
咁嚇咁啊，唔怪得用咁好嘅條件嚟挖角啦嚇。咁啊，紐西蘭呢老人護理協會行政總裁 Tracy Martin 表示，目前呢一個嘅行業嘅狀況咧，就令到佢哋非常之擔憂嘅。咁佢話咯，行業面對技術人員短缺，部分原因係因為薪酬同公共衛生系統未能達到平衡，令到老人護理設施難以同公院嘅工資競爭。老人護理提供嘅財務壓力越嚟越大。因為政府嘅資金未有跟上護理成本嘅增長，而且係唔涵蓋任何資本投資，例如設施嘅 maintenance 升級，又或者新增床位。即使未來預計會出現嚴重嘅呢一個床位短缺嘅，咁啊，例如我哋會預計到喺8年之內呢，老人院嘅床位呢係會短缺12000個嘅。喂，咁樣真係搞唔掂喎。咁 Tracy Martin 啦，咁佢就再補充啦。佢話隨住呢個老人痴呆症嘅病例呢就不斷增加，亦都為老人護理嘅提供者呢帶嚟額外嘅壓力啊。咁國會而家呢已經進行咗一項針對老人護理嘅調查啦。重點呢係點樣呢可以協助一啲早期患老人痴呆症嘅病患啦。咁就希望呢一個係喺國家黨新西蘭優先黨聯合協議嘅一部分，針對目前老人精神病嘅專門設施同埋支援都仲係唔足夠啦，唔少嘅設施咧都未能夠應付呢個複雜嘅個案嘅，特別係一啲涉及行為挑戰同埋毒癮嘅問題嘅新個案。工黨衛生事務副發言人 Tracy McMillan表示，新西蘭需要更加多嘅老人護理員工，而唔係更少。咁即係話去澳洲嗰度咧，係同紐西蘭咧就搶生意啦。冇錯，係咪？咁我哋咧必須咧更加咧要重視並且提升老人護理員工嘅薪酬。隨住醫療行業出現失業同埋資金嘅不足，澳洲咧一個擁有高度工會化勞動力嘅同更高工資同埋更高條件嘅國家，吸引人過去，其實一啲都唔出奇。冇錯。咁啊，阿里神都過去昆士蘭省住嗰一排，嗰度真係好多機會嘅。咁你話我其實我住得唔夠長時間去了解所有嘅 sector， 不過我眼見嘅話呢，你係唔會冇工做嘅。咁嗱，而家紐西蘭嘅情況咧，就係對呢個安老院護理人員嘅需求咧，係不停咁增加㗎。咁你知啦，老化㗎嘛，係咪先啊？咁即係我哋生 BB 嘅就少咗，但係老人家咧就越嚟越多，係 make sense 嘅。咁同時咧，呢個資金不足咧，同埋咧即係唔夠去支付工資，嚟到呢個導致呢個人才流失啊！咁啊，真係而家面對緊嘅 challenge 啦。係啊，其實咧，當呢啲老人護理員工咧離開咗紐西蘭之後咧，並且咧喺澳洲揾工嘅時候咧，係咪即係話咧會有更多嘅機會咧俾紐西蘭人咧去做呢啲工咧？但係其實我又喺度諗，如果係佢哋走咗係有空缺，但係如果係一早都係有空缺嘅時候，其實要做嘅人都已經做咗啦，係咪先？嗱，咁我其實好矛盾嘅，咁啊 situation 咧就係咁樣嘅，就係。你喺辦公室裏面咧，都係面對過呢啲情況嘅，就係當一個人走咗嗰陣時候咧，另外一個人會做埋佢啲嘢咯。咁啊，令到嗰個人咧就已經唔想再做，一個人做幾個人嘅嘢，啱唔啱啊？咁係啊，但係鬥一份糧嘅啫喎。咁直至到咧啲人咧醒覺啦，要重新調整啦，啲人都走晒啦，咁點解咧先至覺悟咧？你啲人才已經走晒啦。咁啊，呢個其中一個嘅原因啦。另外就係你工資唔夠吸引啊！嗱，我哋呢一啲咁樣嘅普通嘅護理人員咧，喺紐西蘭咧 personal care assistant， 你係頭先講過叫 PCA 係嘛？咁佢嘅 average 嘅每個鐘頭嘅工資咧，只不過係23蚊，仲係未扣稅嘅喎，嚇！其實係比較少。咁即係相對比起澳洲嚟講，人工會少啲咯。咁你梗係話，咁你澳洲而且用澳幣添啦，咁啊更加多啲咯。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話呢啲
工咁惡近嘅咧，好多時候咧，我見到咧就係一啲比較係新移民啊，即係唔同國籍嘅新移民，我哋會有有啲抵得諗嘅菲律賓人啦，又抵得諗嘅印度人啦，係嘛？冇錯，中國人我就少見係因為咧啲嘅。其實係。都有嘅，咁因為咧PCA 咧其實係一個你去讀一個 course 咧，其實3-4個月啦，咁 depends on 你自己嗰間學校係需要幾多時間，有啲學校會讀長啲，有啲學校咧係會讀短啲嘅。咁其實基本上半年左右你就可以讀完 PCA 呢個 course 咧，咁你就可以做大約180個實習嘅時間，大約啦吓，咁就你就即刻可以上工噶啦。咁係基本上都包你有工做嘅。梗係啦，係㗎，就係咁樣啦其實呢度都係嘅。如果你係肯抵得諗嘅話，咁即係你肯做嗱，係呢扎人100個職位挖紐西蘭嘅員工過去，咁即係會大概有100人會走啦，係咪先被吸引啦？咁即係話應該有100人多咗嘅 job opportunity， 條數係應該咁計嘅，係咪先？但係有冇人做咧？咁又係另外一回事啦。我阿李神相信一雞死一雞鳴，明白係。啦，其實佢呢個方案咧，其實喺澳洲都好普遍，因為其實我有個朋友咧就佢係做焗麵包嘅，咁佢亦都簽咗一個約咧，係去一啲好偏遠嘅地方咧，就做麵包師傅，咁又包埋 training 啊、剩啊咁樣樣嘅。咁佢簽個約就大約3-4年啦。咁如果政策唔變嘅話咧，咁佢都會得到 sponsor。咁佢做完呢個 contract 之後咧，其實嗰個公司都會幫佢申請留低。咁然後佢就可以出翻嚟 Sydney 啊，或者係Melbourne 呢啲大城市嗰度繼續做佢想做嘅其他工作哇！咯。即係整麵包都可以移民喎。係啊，但係你要去個比較僻嘅地方。係啦，好似呢個小鎮咁樣啦，佢真係冇錯冇錯喺紐西蘭要坐要喺度漚10幾個鐘頭嘅飛機，然後再揸6個鐘頭車先去到嘅，而唔係話即係咁容易咯。但係要綁你幾年喺嗰度咯，咁你自己諗下睇下 O 唔 OK？哦，嗱，佢包住喎，係咪先？係咁，但係你話你悶啊嘛喺嗰度，你要抵食得鹹魚，而家有你隻手係啦你個手冇錯機就係你個 entertainment 噶啦，而家係咪先？ OK 係咪先？好啊，咁就係咁樣。今日我哋講住咁多先，好冇？好，如果中意我哋嘅廣播，記得 CLSS 我哋，咁我哋下次再見，下個 video 再見，拜拜拜。拜。